好高興可以請到香港傑出運動員蔡曉慧小姐為我哋分享唔同嘅人生故事。係咯，蔡小姐，你嘅人生經驗豐富，當中可能會有啲起伏不平嘅。面對逆境時嘅你會點樣處理嘅呢？際遇就有高有低嘅，有啲人跌倒之後咧就一沉不起，而另一啲人咧喺邊度跌低就喺邊度企翻起身。嗱，不如咁樣，我而家咧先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睇下故事中嘅主角能唔能夠捉住一個重新出發嘅機會，之後先至再同大家分享我嘅經驗啊！喂，老公，係啊，我買咗好多嘢啊。你半個鐘頭後落嚟屋企樓下等我啦。好啦，你屋企未定㗎？拜拜。老婆，哇！喂，俾你睇啲嘢啊！嗰度咪有 BB 車咯，又買？呢間唔同㗎，成萬幾蚊㗎。咁 BB 出街啊都舒服啲啦。啊，我落咗訂啦。喂，你又買股票啊？賺咗少少咁啦。咁呢排個市幾好啊嘛。不過咧，都係夠我買多幾個手袋咋。啊你！最多咧贊助埋你套 high five 啦。喂，走埋啊！公司啲客個個都贏到笑，我做經紀啊，分得個少少傭。如果我唔炒埋一份啊，好唔抵啫。唉，總之你就唔好咁心紅啦。放心啊，老公，冇事嘅。翻嚟啦！你哋翻嚟啦？哇 ，BB 有冇掛住媽咪啊？啊，買咗隻肉鴨送俾你啊，奶奶。哇！隻鴨好靚啊！哎呀，做咩揾咁多錢使啊，家嫂？由得佢啦。阿媽，其實佢咧，誒，咁奶奶下個月生日啊嘛，咁同埋平時又幫我哋湊住 BB 咁辛苦。哎呀，係啦，阿媽，收佢啦。啊，呢個送俾你嘅。多謝阿嫂。啊人齊啦，我去煮飯啦。唉，使乜煮啊？我哋今晚出去食餐好嘅。好嘢！哦。本港股市受外圍不利因素影響，大幅下挫，創下港股開市以來最大單日死啦！恒生做咩個市突然收跌得咁勁嘅？係啊，陳生，我諗要斬倉㗎啦。喂，何太，吓？放晒佢？但係咁樣咧會好蝕㗎喎。點樣填翻何太戶口筆數咧？老公，洗腳唔抹腳，我叫咗你唔好咁心紅噶啦。我邊有咁多錢啊？老公，我求下你幫下我啦，揚咗出去啦，真係要坐監㗎。老公，我求下你幫下我啦，我真係唔想坐監啊！坐監咪好咯，等你可以反省下啊嘛。喂，係。哦，咁我而家翻嚟啊。係咁啊。我翻公司先啊，有咩等我翻嚟先講啊。老公，唔拖得㗎。就嚟啊！老闆，你揾我有事啊？係啊，我聽日咧就去倫敦嘅展覽會，一去成個月嘅。呢度幾張票咧，我簽好晒㗎啦。啊，記住細幾嗰張票一到期就即刻要找，其他嗰啲你 keep 住先。
嗱，我唔喺公司嘅時候，幫我睇住班伙計咯放心啦，冇問題。喎。唔該。洋洋出去啦，真係要坐監㗎！老公，唔拖得㗎！老公啊，好彩筆數填得返咋？係咧，啲錢喺邊度嚟㗎？放心啦，我問老細借住先嘅，咁出糧慢慢扣啦。老公你真係叻嘅啫！BB 啊，爹哋好叻㗎，我哋冇事啦。我哋去玩啦！喂，Peter，喂，老闆。世紀筆數究竟發生咩事啊？世紀筆數係我私自攞咗。吓，唔得㗎喎！你咁樣攞公司啲錢。本席現宣判，被告人張彼得罪名成立，即時監禁。哥，你對眼咁紅嘅？係咩？冇嘢，近排瞓得唔好啊。阿嫂咧？阿嫂有啲唔舒服，冇事嘅。自從你出咗事之後，阿媽就成日埋怨阿嫂連累咗你啊。你叫阿 May 唔好再同阿媽嘈啦。其實阿嫂都冇出聲，有媽媽鬧，日日淨係湊住 BB，成日韞喺屋企唔肯出街，埋，精神就唔係咁好。點解會咁㗎？我會盡力照顧佢哋㗎啦，但我又要返工，成日唔喺屋企，對唔住啊！得啦，明白。哥，你放心啦 ，BB 同阿嫂都冇事，間屋我哋供唔到落去啦。銀行下個月會嚟收樓，幾年時間好快過㗎，忍耐下，你要撐住啊！我仲可以點撐喎？就算出翻去咁，我又點啊？會計師又做唔翻，唔通叫我去地盤咩？辛辛苦苦供嗰層樓都冇埋啦，你成日玩完啦！唔舒服啊？冇事啊，Sir。使唔使揾更新事務組同事同你傾下？咩事啊，Sir？唔使咁緊張，更新事務組同事可以同你跟進一啲福利嘅問題，同埋睇下你有冇其他需要。咁你食完我就帶你更新事務組啦。你而家冇諗咁多，食嘢先。黃 Sir。喂，張彼得，坐啊！頭先簡 Sir 同我講話你食飯冇乜胃口喎，點啊？有啲咩事啊？係咪擔心屋企啊？放心啦，如果你有需要嘅話，我會幫你轉介俾有關部門嘅，我會聯絡翻社福機構去跟進㗎。好啊。提起精神啦，入嚟呢度唔係等於絕境㗎，你只係短暫失去咗人身自由啫。你咪趁呢段時間去裝備自己咯，迎接將來嘅生活啦。我層樓俾銀行收咗，連份工都冇埋，我咩都冇啦。你點會咩都冇咧？你只係冇咗份工同埋啲錢啫嘛。但係你仲有個家，佢哋喺出邊等緊你啊。但係而家咁，出到去連會計都做唔翻噶啦喎。喂，你記唔記得咧？之前佢喺度早介紹嗰個職業訓練課程啊？
有平面設計啦、釘板啦呢啲實用科目嘅喎。啊，之前咧你同我講過你電腦比較在行喎，有冇興趣學習電腦平面設計啊？出路都幾好㗎。真係得咩？積極啲啦，前面條路仲好長㗎，唔易行㗎。但係我哋會盡力幫你㗎啦。阿 Sir， 我想問下咧，其實呢啲係咩工嚟㗎？哦，呢啲係懲教署為僱主同埋更新人士咧安排提供嘅招聘求職配對平台嚟嘅。我哋會定期將外面啲僱主所提供嘅職位啦，同埋其他嘅就業資訊咧，發放去各懲教院所嗰度嘅。哦。除咗喺啟導組同式前就業講座之外咧，喺告示板、LED 顯示屏都會揾到相關嘅資訊㗎。僱主公司有機會會親身到院所，或者用視像同電話方式同你哋面試㗎。如果你有需要，可以轉介你哋參加配對更新計劃嘅就業輔導小組，學多啲面試技巧。好耐都冇試過見工啊！以前咧就我見人多，而家咧調翻轉頭人哋見我，真係有啲緊張。唔使緊張，放鬆啲啦，俾啲信心，用翻之前小組練習嗰個方法就得㗎啦。知道。喂，係啦，嗰個字體。喂，阿黃啊，我到咗咯喎，過嚟車我啊。係嘛？呢度咧。老婆，唔該你啊，辛唔辛苦啊你？特登嚟。Peter。OK 啦，等我搞埋少少。阿 Ken，個顏色嗰度咧，我覺得可以。老闆，黃生。近排做乜嘢啊？哦，我而家做平面設計啊。咁幾好啊！多謝。我司機到咗啦，俾心機咯喎。拜拜。嗱，故事當中咧 ，Peter 為咗維護阿 May 而行咗歪路，亦都要為自己嘅行為負上刑責。咁最後雖然唔能夠再成為會計師，但係亦都能夠另覓出路，重投社會。突然之間冇咗個專業，真係會令到人覺得迷茫。如果呢個時候可以積極面對，學習其他專業嘅話，未嘗唔係一個新嘅開始啊！轉換專業需要毅力同埋決心，咁但係只要肯俾心機嘅話，將來重投社會一樣能夠揾到一份合適自己嘅工作，發揮所長。一份工作對更生人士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㗎，因為除咗係對佢哋能力嘅一個肯定之外，亦都有助佢哋重投社會，重建正常嘅生活。只要能夠改過自新，機會就喺身邊，唔好放棄。當我哋遇到危機嘅時候咧，事情咧只會有兩種變化嘅啫，一係變好，一係變壞。留喺原地咧，只會令到意志消沉。不如咧拎出勇氣啊，換條賽道再跑過，轉個角度，你會睇到更好嘅風景。就算此路不通，起碼你都有機會走出困局啊！